好，大家好啊，阿優啊，今日病咗，所以咧今日把聲有啲唔係咁好啊，有啲咳啊，唔好話我啦，即係我乖，睇完醫生啱啱睇完醫生，啱啱食完藥，我聞佢嗰個鼻，今次開電飯煲，呢個電飯煲咧樂聲牌嘅。我第一次用樂聲嘅啫，我對上嗰次用大牌子嘅應該係飛利浦，飛利浦都好用，呢個係 Panasonic 嘅西施煲，都好簡單嘅啫，呢個煲，你擺好啲飯，落好啲水，跟住咧黑個掣，老人家都識嘅呢個。好推介呢啲咁樣煲咧，俾老人家用嘅。我以前翻工都係推介呢啲咁樣，一撳掣就係電飯煲，因為哎呀斬佢翻嚟換貨係咪先？換貨麻煩啦，佢大佬。倒不如揾一部識用嘅機用好啊！真係呢個係樂聲牌啦，呢個大牌子就貴少少，640到，我唔知點解係呢個價，士威蛋啦，都係呢個價。好啦，一打開咧，真係打開啊，唔係講笑啊，有一啲保養證啊、說明書咁樣啦，例牌嘢。哎呀，我最討厭嘅就係呢啲咁嘅發泡膠。好，睇下咩色先，因為咧佢要開咗箱先至知咩顏色。哎呀，嗰個盒唔太大啦，我真係攞個相機睇唔到佢啊，大佬。好，就係一個1.8升嘅一個電飯煲。附送咗一個佢嘅電線啦，基本上個個電飯煲都係嗰啲線，冇咩特別。有個蒸架啦，佢附送咗一個米杯，佢冇嗰個匹匹嘅，我以為佢有個匹匹送埋，即係匹飯嗰個匹匹。唔緊要啦，反正屋企有，唔使浪費，唔使訂啊，大佬都好嘅。好啦，睇佢顏色就係咁嘅，金金地有啲花啦，有啲咁嘅圖案咁樣啦，都係好簡單。好啦，最緊要個內籠，佢係西施電飯煲。好啦，真係冇咩特別。即係啲客咧，以前咧好中意摸嘅，真係鹹濕下嗰個電飯煲嘅，真係唔知點解要摸下去嘅，真係一睇就睇啦，大佬係咪先？唔好喺度摸係咪？摸嚟做乜？摸完你又唔係買係咪？真係服咗啲人啊！而家啲人嗱摸落去咧係嘅。就係咁啦，好簡單，1.8 列可以裝到10杯嘅米，我都係貪佢夠抵嘅，大牌子嘅。好，拆完啦，又要裝翻落去，真係麻鬼煩。屋企嗰個電飯煲又爛咗，希望佢即係長壽啲啦，俾啲祝福佢。文招佢，祝福佢長壽，真係食啖靚米啊！真係食得好食啲係咪？真係今日嘅開箱，哇！真係我都算係幾好
㗎啦，真係去到嗰間鋪咧，我冇問價，乜都冇，就係佢拎咗出嚟，我直接俾錢走人，就係咁啦。因為我做開嗰啲嘢就知道大概係需要啲乜嘢，咁就唔需要特別去諗其他嘢，可以7日內有事可以翻去攞，即係換翻或者各樣那樣咯，即係要 keep 翻個盒，唔係咧，真係尤其是呢啲咁樣呢啲咁樣大牌子啊，真係退貨咧真係好麻煩㗎，真係我唔怕公開講嘅，真係啲供應商真係好麻煩退貨，真係一退一個咧真係就 GG 㗎啦，真係又要同我供應商丟㗎啦，即係丟下要換貨係壞就壞嘅，佢哋堅持話自己個品質係冇問題，但係事實係壞喎，大佬係咪先？即係呢樣嘢，即係睇你撞唔撞到一個靚嘢啦，真係大多數都係冇事嘅，即係咁大個牌子係咪先？即係退貨真係麻麻地啦，我覺得即係大牌子佢哋做得嗰個咁上下嗰個年，即係咁大個牌子咧，退貨真係麻鬼煩。即係呢個係少少經歷講下啫，即係噏下嘅，呢個真係好麻煩。但係咧係好用啲嘅，即係比較上係長壽啲啦，好用啲啦。你話喺邊度做到？多數都係東南亞中國㗎啦，即係唔會話去到，除非 Made in Japan 佢就過千㗎啦，一定唔會話我500-600蚊交易到㗎啦，即係尤其是 Panasonic 啊、飛利浦啊嗰啲咁大牌子咧，真係起碼都500蚊坐底，500-600咁樣啦，600-700蚊內有交易到啦，即係唔會相差太多。一般係 Made in China 或者係東南亞，多數係啦，即係所以佢有啲虎牌啊或者象印咧，去到咁貴咧，因為係 Made in Japan 咧，佢寫標到明 Made in Japan 咧，佢一定係過千蚊㗎啦，睇你要揀乜嘢咯，真係需要你真係好需要嗰個品質好要求好高嘅，咁你咪買貴啲咯。咁你話我平民，好似我哋呢啲平民家庭咁，話600-700蚊買部電飯煲都係好貴㗎啦，大佬係咪先？即係，但係香港買咧就尤其是啲電飯煲咧，退貨啊、換貨啊方便一啲啦咁樣。咁我又唔使話申請退貨，跟住又要寄翻落去內地咁樣，好用就話咯，唔好用你退貨你又要寄翻去，又要咁樣，嘥咗呢啲時間。你唔好好地喺香港買，係咪先？有時我都建議大家，有時有啲電器即係除非你日日用或者係唔係咁咩，即係日日用啊，成日用嗰啲咧，多數嗰啲電器咧，我覺得香港買會好啲。但係有啲咧，即係你係有啲電器係過下癮啊，玩下咧，我覺得淘寶啊、拼多多買係 OK 嘅，最多係換嗰個轉插器嘅啫，即係都襟用，我都冇話佢哋嗰個品質係衰嘅，即係我都會喺內地買呢啲電器嘅，但係即係日日煮飯嚟講，我覺得係即係有啲位係支持翻香港啦，真係。雖然我真係冇咁多錢，但係慳慳地咧買翻個電飯煲有得換嘅話咧，我覺得7日內多數啲鋪頭都係7日內㗎啦。保養嗰啲你自己睇下要唔要啦，我就唔使㗎啦，真係壞咗咪第二個咯，即係唔爭再嗰幾百蚊啦，係咪咁講？即係最平都係100-200蚊一個電飯煲，300幾蚊有個大嘅電飯煲。即係如果係細嘅牌子嘅話，
咁又何必喺大陸買呢？係咪先？有啲電飯煲真係我睇下你信邊個牌子咯。你信 Panasonic 你咪 Panasonic 咯。你信嗰個牌子，你信飛利浦就飛利浦咁樣咯，就係咁啦。即係信，其實樂聲啊、KDK 啊，甚至乎樂信咧都係同一個子母公司嚟嘅，即係講真嗰句，即係都係大陸做。咁我又冇所謂嘅，即係最靚飛利浦嗰啲咯，冇啦。即係今次係拆呢個電器，日日用啊嘛，大佬煲飯，阿仔中意食飯㗎，真係佢好乖嘅，有時食幾碗飯㗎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所以買個大啲嘅，因為阿仔十歲㗎啦，其實10歲大個仔㗎啦，真係就嚟11添啊！真係，唉話咁快真係就嚟11歲，講真嗰句11歲喎，真係就嚟緊1月嚟緊1月11歲啦，真係話咁快嘅，真係眨下眼又手抱唔到，跟住到而家自律好乖好叻，俾個讚佢，真係算係咁噶啦，即係喺離婚之後跟住我咧，真係越嚟越乖，個個都俾個 very good 佢呢個，真係同埋咧，我仔好中意個紅紅啊！見唔見到啊？佢身教培訓專員嚟嘅，培訓專員，即係呢個係保養卡啦，即係說明書都係講嗰啲嘢㗎啦。食完一插電，撳個掣，食佢煲好，跟住撻翻上去 ，OK 㗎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係咯。今日拆完個電飯煲，下次睇下講乜嘢先。我唔知，因為呢排咧真係今日唔舒服，食咗藥，跟住睇下有咩值得買嘅拼多多可以介紹下俾你哋啦。即係如果我記得買過咩可以講下嘅話，記得嘅話，除非我唔記得啦。即係呢排都唔係好記性啊，同埋頭好痛啊，成日都好頭痛，好易敏陣啊！聽日又要返精神科睇醫生攞藥，真係又要返去記錄下，真係又冇藥啦，真係食埋聽日冇藥㗎啦，我又要返去覆下診咁樣。好啦，睇下聽日嗰個覆診記錄係點樣，同大家報個平安咁樣啦，好冇？係啦，即係依然咧啲頭髮咧，打晒棘陰公。好啦，我唞下啦，好攰啊，真係。今朝6點幾起身，好攰啊。好啦，拜拜。